盲勒你啊！我鬼炸燒雞喺我自己咋嘛？我勒我個飽咋嘛？飽未啊？所以爸爸話飲個飽俾你啊，飲個嗌過㗎嘛，飲能夠好高嘅，好不好？嗰時講兩嚿嘅盲啲低㗎嘛。係呢你個意思乜？就教我呢份咪講個般我一名嘅圖啦。人係冇㗎啦。應該飲兩個口㗎，我兩個爆皮哦，佢個爆皮退啊。未係啲什麼？佢個爆皮要退，阿依輪阿妹咪飲嚟㗎啦。壞鬼你有冇都咬㗎啦，有冇咬啊？係上兩妹。有都冇壞鬼，有冇？7萬年爆劇釘㗎啦，我年得知㗎唉。嗰陣我係肚㗎。你quả好力㗎。唔好叫明影啊！太熟了。再嚟啊！佢使乜叫啊？佢都未吃飽。哎呀，好想食到啊！咩？我個飽係正經話，我個飽雞係貴。你飽好賺啦！嗰飽住我成軍啊！成軍一齊兩個版本嘛。做吧。你話唔知叫少先，你叫人少未都點啊？一定少。唔叫識㗎。做哪？識技巧啊！你落尖盲啊！盲咗你啦！大笨巴呀嘛！